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Minecraft 之友。咁咧今日咧我哋第4集啦，咁仍然咧亦都係有 Enderman 坐喺度嘅。咁上一集唔喺度啦，咁啊因為我哋約唔到佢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say hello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nderman 做。好。咁今日咧我哋咧係會仍然掘礦噶，冇錯。去翻我哋之前嗰個礦洞去啦。咁而家佢個名都改咗 Enderman 做，係啦 ，OK。好，而家就去啦。咁啊，首先出發之前咧，就燒咗啲鐵先啦。好，4嚿鐵，仲有4嚿鐵我未燒嘅。咁啊，執啲嘢先啦。係啦。你諗住嗰4嚿鐵攞嚟做乜嘢？嗰4嚿鐵我燒咋，冇諗住做咩。冇鐵稿啊？鐵稿要攞，鐵稿要攞。跟住我都要。好短缺啊！我哋啲鐵，好短缺啊。得40嚿就好似。鐵喎，鐵喎，我講鐵喎。我哋鐵唔喺度㗎，喺個細箱度㗎。差唔多啦，都唔算話短缺啦。我覺得好少咯。你係咪教困難啊？唔係啊。呢咁快機我都扣晒。我教普通㗎咋，唔係，係教簡單㗎咋。哦。簡單都有怪㗎嘛。我以為教咗困難。困難好難玩㗎，我哋。攞一個鐵稿先。你帶木條去喎。我唔執輸啊！我都帶定先。費事一陣間冇人借。啲煤咧唔好擺落嗰個大箱，擺細箱度。哦。13嚿煤。我都唔執輸啊！帶定一啲木棒先，費事一陣冇人借啲木棒俾我。係咯。好慘啊！ OK，咁我要整啲木條。16支夠唔夠啊？你自己諗下先啦。我而家要睇先帶嘢食，2塊牛扒夠晒㗎啦，應該夠啦嚇。你喺邊度攞嘢食啊？咪喺箱度咯。有咩？箱度有麵包。有咩？眼殘啊！我睇唔到。跟住唔使驚。可唔可以帶晒啲麵包去啊？唔知你喎。8嚿啊！我加多12嚿落去。咩咯？麵包咯。10個麵包，跟住2個蘋果，1個雞。兩塊牛扒我夠噶啦。我帶好多嘢食喎。唔夠咪問你攞咯。喂，唔好，你咪攞蘋果去啊？有冇攞蘋果？冇，唔好攞蘋果。我哋要整金蘋果嘅遲啲。哇，好喎金蘋果。係啊。其實你如果附魔咗金蘋果仲好。開落去未？等先。好。出邊係就嚟落吉山，不過都冇影響到我哋，差唔多可以落去。我帶鐵稿做有咩帶咧？喂，一幅畫喺我度。咩啊？一幅畫喺我度嘅。我唔知喎。嚇？咁樣咩？點解我哋有幅畫嘅？唔知喎，以前呢度擺幅畫啊嘛。係咩？呢度。哦，咁你擺啦。做乜嘢？係呢個咩？做乜嘢？你攞嚟啊！試下個擺多次。唔係，我哋擺呢度，擺呢度。呢度啊，床頭。做乜嘢啊？大幅啲。得就咁啦，好。拆咗喎！拆咗喎！咁樣得唔得啊？是但啦。唔理啦，等陣，好快，等陣。得。好，落去耶！哇，好似一個。冇住，帶木牌啊！係喎，一張翻唔到上嚟。好，走啊！有帶鐵稿啊？帶鐵稿帶咗啦。石膏。石膏帶咗啦。
喂，我同你一齊落去啊，不如。等陣一陣，我而家因為我衝先落咗去。一陣，整多兩個石果，唔使帶咁多去啦。整多兩個石果，冇晒啊！弊家伙，唔知問邊個借啊？都係啊，好。你話一、二、三，又扣機我度啦！你驚啊？冇助跑都扣機我度，嚇，係知啊。唔知用乜嘢。落去，小心我怪啊！哦，小心我怪啊！仲記唔記得呢條路啊？我仲記得。見哇！咩啊？有嘢啊？冇。哦咁我哋揾一條未行過嘅路啦。咩？我記得行啊！呢度未行過。小心我怪啊！哦，你有冇火把啊？我唔知係咪眼殘嗰個水定僵屍嚟㗎？啊！我唔知係咪眼殘咧，水定僵屍嚟㗎？邊度啊？下邊？有水係嘛？插火哇！插兩支，跳落去先。Oh my god！有煤。我整條靚仔啲嘅路落去啦。落咗去喎！跳落嚟啊！跳落嚟！等陣先，我鋪排好先。哇！係咯嚇死喎！嚇死我！整一個石頭。哇！原來你有帶嗰啲。哇！聽到僵屍 B B，驚咩啫？唔使驚。唔係啊！嚇死我！以為我自己跌咗。我聽到僵屍 B B。有咩？唔知係咪我聲唔夠響咧？聽唔到。你喺邊啊？我喺你後邊啫嘛。你有冇扣機我度啊？我聽到僵屍 B B 啊！ My God！我身處好危險而家。好危險啊，其實。我身處好危險，我跌咗落去。My God！搭翻上嚟先。聽到啦，已經。有咩？點解我聽唔到嘅？僵屍 B B。點解我聽唔到？嗰啲死人蝙蝠好煩，好鬼煩。咁如果有怪咧，咁我哋就不如遲啲先行啦，好嗎？好，遲啲先行呢條路啦。因為呢條路又好複雜喎。複雜。好多礫石啊佢。咁我哋行呢條行過未？邊條啊？啊唔係喎，呢條係我哋翻屋企嘅。係啊。咁既然係咁，下面有冇？下面啦，下面。啊。呢度有。係咪啱啱嗰度嚟啊？唔係啱啱嗰度嚟㗎。我落去啊。落去啊！等陣，我刮石先啊，刮一嚿石先。點解咧？整嘢落去。使唔使止咗水佢？使唔使？可以啊。咁我俾我搭過去。啊冇磚啊 ！Oh my god！我有啊。係你封咗水佢。你係咪有帶啲嗰啲咩岩石啊？係咪岩石？封咗。嗯。你喺邊啊？哦，你喺嗰度嘅點解？咩啊？哇！做乜嘢？做乜嘢啊？之前嗰度嚟嘅喎。喂，上翻嚟喂！喂，上翻嚟。見到黑色嘢咁樣嘅喎。我劈咗個蝙蝠啊嘛。你喺邊啊？喺呢度啊，有鐵啊嘛呢度。你過嚟啊！過嚟。你落嚟啊？做咩啫？落啦。咩啊？上面有啊！上面有我知啊。你唔掘？點掘啊？哇！咩事？哇！你嚇死！你冇搞錯！有咩喎？呢度冇行過過去。青金石。嚇？有啊！要掘青金石我哋，因為附魔要用啊。好驚！有，我見到有鐵啊。我驚衝咗落熔岩度。我救命！哇！唔該。
爭少跌咗佢。有鐵。哇！好孤寒啊，得5嚿咋？啲聲咁食，孤寒。好恐怖，走，驚跌落去啊！有鐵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得嚿啦。一嚿。一嚿啊！一嚿。越嚟越少鐵咯，我覺得嗰個礦洞入面。唔緊要。我哋過嚟啊！呢邊啊。使唔使掘啲煤啊？掘唔使啊。我啲煤，我哋屋企大把。啲煤好充足啊！屋企大把，走下。我唔好助跑，唔好助跑，一陣冇晒，呢度都。點啊你？你炒下火把。有鐵，掘先。唔好話俾你又得一嚿。你行去前邊。即係得一嚿喎，一嚿。有光喎。應該有3隻蝙蝠㗎。邊度啊？黐線啊！哇！上面嚟喎，冇乜嘢啊呢度。咁可以我走。撤退。走。點解咁多蝙蝠㗎？呢度啊。咩事？呢度咧就呢度比較繼續行咯，呢度可以話。哇！邊度打啊？我打。我成日打我，冇血嘅。哇！小心，有 creeper。有啊。有喺前面，好似有，唔知係咪眼殘睇唔到。先，湊個火，喂火把咧，小心小心。喂，唔係有僵屍，有僵屍同乜嘢？睇下先，等一陣。有僵屍同 creeper。見到啦。有僵屍同 creeper。我就係見到僵屍。哦喲，好舒服仔。點啊？係咪淨係見到？哇！咩啊？我做乜嘢啊？我見到2隻僵屍，我做乜嘢？上嚟啦佢。 3隻，哇！有鑽石啊！有鑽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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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救命！救命！幫拖！我好開心啊！喂，我打我落去！哇！4隻僵屍啊！變態。變態！我哋落去啊！變態！有人打我落去啊！幫拖啊！落嚟！落咗嚟啦。落嚟啊！幫落去！哎呀！有條紅石你掘。有鑽石啊！邊度啊？上面啊！哇！喂，大收穫，大收穫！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唔好掛住！你確保前面有冇怪先得㗎。咪係咯。你喺邊啊？我咪呢。你打我去！你前邊，你去前邊。點樣打？你前面確保有冇怪先。等一陣啦，食啲嘢先啦。我開心到黐咗線。冇怪，掘頭路嘅唔緊要。你唔好偷偷地掘咗鑽石去啊！嚇？你唔好偷偷地掘咗鑽石去啊。等陣。要鐵我可？使唔使啊？要掘紅石啊！掘咯，紅石咪喺度咯。紅石可來整乜嘢好呢？而家0.13.1，可來整咩好呢？睇嗱，唔好掘住先，睇有幾多粒先。係啊，我而家掘緊紅石。睇有幾多粒先。睇先。嗱，唔好打我住。得，幫手睇下 Felix。好啊。幫手睇下有幾粒未掘完。 1、2、3。3粒咋？好孤寒啊！淨係整到個鑽石稿咋？哇！邊度掘啊？邊度掘我落嚟？掘唔掘啊？鑽石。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哇！3粒住喎。等陣先，你個影擋住我。
咩型啊？哇！喂，俾啲就我掘啦喂！就咁掘咯，好嘛？嚟啦，一二三，多咗，我有2粒鑽石，有幾多啊？我俾2粒你啊。我得1粒啫。喂，唔好俾我當，好容易死。係啊，是但啦。咁如果萬一真係死咗？啊係喎，咁俾我啦，不如。哦，你知啊，大家唔知咧，大家係唔知道我咧，每逢咧袋咗啲好貴重啲嘢咧，都係會即刻死嘅。我哋所以俾呢個 Felix 託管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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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哇！好狂打我先得㗎，僵屍仔！哇！要射箭啊條友！骷髏骨，你個骷髏骨！冇血俾你打到骷髏骨啦，傻傻骷髏骨，腐肉會唔會中毒㗎？啊？隨時會中毒，會唔會啊？有僵屍我見到喺嗰邊。等一陣排好啲嘢先，好混亂啊啲嘢，睇下先。係咯，超混亂咯排得。嗰邊有鐵啊！我睇下仲有冇。啱啱唔係掘咗咩？嗰邊有啊，嗰邊有。唔好意思，我聽個電話先。好。啊，咁啊 Elemental 傾緊電話，咁我就講啦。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，就而家咧就即係而家聖誕節啦，咁可能啦會頻密啲出片，但係就未必條條片都會有 Elemental 喺度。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即係只係可能得 Elemental 到，不過希望大家都唔好失望啦。哇！我聽到啲怪聲。係啊。哦。咁我掘堆煤先啦。呢有紅石喎。唔好意思，啱啱就聽到一個電話，係啊。咁啊 Elemental 就聽到電話啦。嚇，繼續啦而家。好啦，好啦，嚟啊！點啊而家？掘紅石。2、3，一粒，兩粒。一齊跌落去睇下會一陣會樓下有冇熔岩。咦？你執咗？哇！咦？自己嚇自己。點解我次次都要自己嚇自己嘅？有冇人答到我？因為你膽細咯。我不嬲嘅膽細。有時咯，即係有時咧，你譬如見到乜嘢咧，都好似好咩咁。過嚟啊！礦洞都有草真係好嘢，都有僵屍聲。係啊。聽到僵屍，我到你帶頭啦。喺邊度啊？喺邊度？我成日聽到僵屍聲，但又唔知喺邊度。奇怪。係有冇睇集冇？有鐵你都唔掘啊？俾你啦。好似好服咁樣喎，好服喎。我好少喎，有鐵料唔掘。我知。排好佢先。有蘑菇啊！掘啲蘑菇翻嚟，整蘑菇湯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嚇死！唔好行咁快，冷靜。掘咩啊？嘢。喂，只我哋萬一蕩失路唔識翻屋企咁點啊？我都唔知。自己通喎。咦？原來呢度嘅。通喎，通喎。我跳跑屋啦。耶！咁我哋應該點上翻去咧？
我走開蝙蝠，都阻住我呢邊。我應該點上翻去咧？係咯。記翻啱啱條路上去。但我唔記得咗嘞喎，已經。跟我過嚟睇下先啦。跟我過嚟啊喂！跟我過嚟啊喂！睇下先。啊，我記得呢度啦，你跟我上嚟啊。哦，得啦，知啦。知啦。知啦。耶！翻上去。好，咁我今日咧就係收穫都幾豐富啊，係咪呢度嘅喎？對面啊。啊係咩？係啊，今日就收穫都幾豐富嘅。係啊，雖然條片就10幾分鐘好短。係啦，因為咧點豐富法咧，就係咧打怪嗰時咧，啲怪偷襲嗰時咧，咁啱咁巧就望到3粒鑽石。係，雖然話就話唔係好多，但係咧就起碼有。起碼有啊嘛。係啦，即係估唔到咧，估唔到生存喺礦洞嗱第一次，其實都唔止第一次嘅，竟然見到鑽石。平時咧見人哋咧拍咗好多條片咧喺落礦洞咧先見得過一次，但係我哋拍咗幾多條片啊？4條。4條見到3粒鑽石。都算，其實都 OK 啊。個進度都 OK 嘅。唔會話太慢嘅，啱啱好。有啲慢咯。啱啱好咯，又慢得滯嘅。做翻啲家務先啦，等 Enderman 做翻啲家務啊。家務 Minecraft 嘅家務。咁啊，好辛苦啦。喂，你嗰啲鐵嗰啲咧，擺晒熔爐度燒啊。好啊。有冇煤啊？有煤啊。有啊。我1粒啫喎。呢粒而家12粒。擺落去燒。你有冇鐵啊？仲？有啊，有5粒咯。 5粒都好啊，25。擺埋落去噶啦。你仲有冇紅石嗰啲擺晒入去個細箱度啊？有青。嗰啲寶石嗰啲擺晒個細箱。得5嚿青金石。擺埋去啊。跟住有紅石，紅石我哋都差唔多一 set 幾好似。腐肉我唔要啊，好煩啊腐肉。啊幾好喎，落咗1日礦洞都未話，即係話唔算1日啊，落咗都一陣，都冇話好快天黑喎。有熔岩咩喂？係啊，呢度我係攞嚟抌垃圾㗎。哦。咁抌腐肉啊？我抌咗啦。呢個磚花崗岩。使唔使殺動物？你殺啊！呢把劍嗰啲耐久度點樣啊？一半啦，而家仲有。我都係，同佢一樣。啱黐線都咩事啊？超多怪偷襲。係咁噶啦。我礦洞。咁啊，今集咧都差唔多就係尾聲，不過我哋繼續做翻啲 Minecraft 家務啦。哇！好，咁我而家同啲 Enderman 出去行一行先。雞仔。你小心有 Creeper 喎。喂，唔好嚇我喎！我好膽小喎。我喺你前面咋？喂！呃人啊！我好少出嚟見到。我見到 Enderman 喎。Enderman。真係啊！玩我。嚟你過嚟啊！你邊啊？你去翻屋企度啊！玩我。包保你嚇親。觀眾有冇睇到 Enderman？ 嗱 Enderman 咪即係我咯，我係 Enderman 咯。唔知佢。嗱，望佢下半身。隻鬼友。嗱。哇！喂！我以為你咩咧？我以為你整過我嚟。我哋打唔打佢好啊？打我冇啊！打啦1、2、3，你唔衝嘅？行啦！嚟！哇！走啊！望下半身。喂，做咩啊？沙，我縮沙。哇 ！Creeper！你唔好嚇我啦！我縮沙先。搞錯！Creeper！你邊有歌你？縮身啊！我縮沙得唔得？我縮沙得唔得？喂，你都縮沙喎！喂，玩嘢啊！有啊。OK。放翻啲貴重財物喺屋企先。我想殺牛喎。放翻啲貴重財物喺屋企咪得咯，然後再去打咯。唔係，但我想殺。32個火把。但我想殺牛喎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我要殺佢。
我都未擺低嘢，你又咁衝動啊！食夠嘢，唉，算後面兜仲快。鐵桶擺埋。喂，喂，好喂。我應該打到，小心有啲恐怖聲啊！你喺邊啊？都未擺低嘢我，擺低喺邊啊？咩啊？擺邊啊啲嘢？擺邊？我擺喺度啦。咪呀，嗰啲稿嗰啲啊，擺晒喺個。呢個嘛？係啊。啲件唔使擺啦，食物、麵包，我超多嘢擺喎。搞掂咗個 clipper 先。啱啱我哋一齊縮沙喎。哦，就因為閃去條友。佢真係好想笑喎！得我縮沙啦，你叫我縮頭烏龜先。我唔打，我唔玩啊！我唔玩啊！出嚟啊！我唔玩啊！出嚟打佢啦！哎呀，驚乜嘢？我唔玩啦！我縮沙，你叫我縮。而家夜晚啦已經。好啊！你過嚟啊嚇！驚咩啫？唔驚。媽咪，要咩？媽咪，變咗邊啊？跟住條友閃下閃咗我前面咁，條友唔見咗啦。哇！開你屋企喎！唔好玩啦！你信唔信？我唔信。不如翻去瞓覺先啦，好嘛？掉咗啦！哇！嚇死咩啊嘛！瞓覺翻去。瞓覺。嗱，唔知點解咧個 anime 咧 anime 喂咁一講 anime 咪即係話緊我咯。你 anime angel 啊？咁如果冇咗 angel 咁點啊？咁唔關我事啦。我記得咧有一次我哋原片算啦都係。有一次唔係啊，大家聽住啊！有一次我咧就咧見到喎一個 skin 咧係全身都係 anime 喎，我就 down 咗嗰個 skin 啦。個 anime 咧望住我喎，之後又望翻佢，佢竟然唔打我，係咪㗎？真㗎！如果有翻呢個 skin，我真係好想要翻咯。好，我哋可以眼金望住我。埋齋啦，可以。啊 ，anime 條友唔見咗。我好想打啊！喂，唔好出去啦，唔好出去。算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今集咧我哋掘礦啦，咁啊掘到都算豐富嘅，翻嚟啦。嗰個 anime。咁我哋下一集咧，掘礦都唔會有下嘅，或者遲啲即係我哋可以再去其他礦洞挑戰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可能會去第二個礦洞去挑戰嘅。好，咁有機會可能咧，我哋掘落去嗰個礦洞係連埋嗰兩個礦洞，咁唔知啦。係啦，咁咪真係快啲啦，即係可以隨時夠鐘入青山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哇！做咩啊？ sorry。